declaration 啦，大圖咁樣擺咗喺度啦，14分擺咗喺度啦。咁啊，前面一大個禁區就係日線圖嘅禁區就喺度啦，下面個日線圖嘅禁區就喺度，跟住上面個潛在一個禁區可能喺度跌過喎。咁啊，琴晚啦就呢個俾個禁區咁樣搏咗喺度，下面呢個位啦就一個就係呢個啦，呢個雙大禁區。另外一個啦就有機會可能係呢一個，因為呢支咧係啦，呢啲係一支封頂再封頂3支大咁樣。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嚿咁樣晾一晾。好，咁而家就係上面，而家就係趨勢下行震盪，呢個下行震盪嘅底部嚟嘅，係啊，咁所以變相啦，亦都係變相就係短期裏面咯，有支針 reflect 喺度，呢度下面呢啲動能咧係啲橫行動能嚟嘅，窒機嘅，呢啲呢個橫行啊，咁但係已經冇咗，即係個 H4已經唔係趨勢嚟㗎啦，因為慢慢已經越嚟越弱咁樣。咁跟住啦，呢啲啦就變相啦，而家就有呢個禁區啦，block住咗喺度，咁有機會係呢一嚿嘅橫行震盪嘅區域，呢一嚿嘅橫行震盪區嚟啦，因為呢支針都守住喺頂啊嘛，話咗俾你聽係阻力啊，跟住啦，呢個啦就下面咁樣攆住呢度啦，咁啊冇乜特別，咁啊拍多支支持阻力位咁啊喺呢啲咁嘅位，咁所以呢啲係中軸嚟嘅，即係我估呢啲都係呢啲中軸位嚟嘅，好危險嘅。咁跟住下面嘅話，我就會睇呢度啦，咁樣嘅。咁啊，以呢個橫行，今日以個市場狀態就用呢個橫行，咁佢而家係偏向橫行嘅中間，但係當然橫行嘅中間啦，佢有個阻力仔喺度，係咯。咁啊變相而家呢啲位喺呢度啦，咁啊阻力動能抵消橫行咁樣嘅，但係呢個橫行啦係成嚿呢個橫行嘅中間嚟，咁啊睇下佢開啲咩，因為好危，因為咧嗱，如果睇一小時圖嘅話咧，你眯埋眼就係呢個禁區就係打爆呢個咁嘅嘢啦。咁即係呢度有個1小時嘅禁區，因為好窄啊。跟住啦，另外一嚿，如果你話一嚿即係有意義啲嘅禁區嘅話，就冇啦。即係如果你話突破呢個呢啲咁嘅中間呢啲位嘅話，就係呢啲啦。咁可能就係呢一嚿啦。即係如果硬係要抽多嘢出嚟嘅話，就係呢啲咯。咁你所以好窄㗎，因為冇乜位嘅，基本上係啦。咁就睇牛熊啦，睇埋15分鐘。睇埋15分鐘啦，就係而家就係呢個就係頂啦，呢度頂底，呢度 retest 底啊，咁所以呢個係橫行突破嚟嘅，係啦，橫行1:1嘅話咧，就會喺呢度，就會喺上邊頂翻住呢個前頂，頂翻住呢個頂 ，OK，咁跟住啦，咁啊。但係佢呢個橫係橫行㗎，而呢個橫行咧又係呢段嘅後續段嚟㗎，而呢個嘅後續段咧又係呢條大圖嘅趨勢之後嘅震盪嘅延續嚟嘅，即係佢強動能淺回調趨勢，然後跟住震盪，呢個已經係依類型嘅下，即係依類型呢個趨勢研發咗之後嘅呢個嘅下行通道嘅突破，呢啲咁嘅位嚟，係啊，好，咁跟住啦就暫時咧就係呢啲咁嘅位，冇乜太大優勢啦，咁樣跟住牛熊啦，牛熊嘅話就係234啦。23450啦，同埋23000嘅23450就喺上面啦，23450就喺呢啲位，23450，跟住23000嘅喺邊度？23000嘅喺度，咁佢喺中間啦，咁變相就係即係都好 match 啦。佢喺依條，即係佢喺依個突破區，即係依個啫，依個突破區，依嚿啊！如果你睇嘅話，依嚿係 retest 位嘅話，依個就係橫行。呢個橫行嘅1:1就係呢一度到咗㗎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依段延續落嚟嘅震盪區，呢啲動能唔係強動能嚟㗎嘛，呢啲動能係一個橫行動能嚟㗎嘛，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啱啱好呢條咁樣嘅呢個橫行區，呢個橫行動能嘅中軸，呢度就係中軸啦，跟住呢個突破咗延伸1:1之後，呢個又係呢個係中軸啦，咁跟住佢變咗呢個橫行啦，咁跟住所以變相啦，呢個位咧只不過係一個頂底橫行禁區突破，咁樣睇呢個會係行邊邊。但係都唔
太乜嘢，因為佢係一個好一個好震依下面啊，即係一撇嘢咁樣嘅震盪模式咁樣行嘅啦。跟住上面度有駁住一個咁嘅。OK，咁所以咧就睇下係點啦。咁啊以呢一個橫行作為標準去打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佢就會上嚟啦。即係如果係咁嘅話，橫行底打頂嘅話，佢就會上嚟。如果上嚟嘅話，佢就逆即時啊。咁所以變相啦，就睇下佢會唔會首先上嚟清開咗2452呢堆咁嘅嘢，然後跟住以一個橫行嘅形式，可能佢2B 或者唔知啲咩打法，但係應該未必係今朝做，除非佢一陣間930 gap up gap 上嚟停嘭咁樣擺咗喺度，跟住停到紅抽上嚟，跟住抽翻落嚟咁，除非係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今日就逆即時，跟住橫中間嘅中間，跟住牛熊係分別有唔多單，同時佢又踩中間，咁可能今日都係震嘅嘢多，冇乜特別嘢可以操作咯。咁可能就係咯，今日就。